今日帶大家嚟一間尖沙咀嘅一間按頭或者係按身都得嘅一間自家細細地好 boutique 形式好 relax 嘅一個SPA 同埋按摩嘅鋪頭啦，就叫做 Sora 嘅，新開嘅，都好靚下，我都自己試過第二次嚟㗎啦。一陣間咧會仲有啲多啲相同埋片睇關於點嘅程序啦、按摩，咁就一個優惠特別試驗價試做價咧，300零蚊咧就有2個 section， 每個 section 就係60分鐘，主要係按頭啦，同埋 relax 啦，咁同埋咧係容易啲會瞓覺嘅。佢話即係服一啲人瞓得唔好啊，平時或者係需要瞓覺睡眠質素提升翻嘅朋友仔咧，都可以嚟試下嘅。Hello， 咁按摩嘅60分鐘裏邊咧，第一部分咧就會係入咗一間房裏邊咧，俾張按摩椅你瞓喺度，咁就有個 headphone 咧聽緊一啲好 relax 嘅音樂啦。咁個按摩師就會先幫你按咗2雙手，按摩咗你隻手背同埋個手臂先嘅，同埋用一啲 lotion 啦。咁就佢話通常咧按咗隻手咧會令到你一陣間瞓覺咧就會瞓得舒服啲嘅。咁你見到而家個成間房咧有黑暗嘅，但係咧就會有啲星星喺度望住咧，就好 relax， 好似喺郊外夜晚黑露營咁嘅 feel 嘅。咁當然我而家就喺度瞓喺度啦，聽住個好黑，所以都可能未必睇到啦。咁樣第2部分咧就會係按頭按肩啦，第3部分就係 relax， 可以有啲茶水俾你，同埋有啲小食俾你食嘅。呢個就係嗰間房啦，出邊嘅走廊 corridor 好優 relax， 好靚，好悠閒嘅藍色啦。咁佢哋有幾間房嘅。一路直出就係個 reception， 呢個就係第3部分，有啲茶同埋有啲 snacks 啦，俾你坐喺度 relax 嘅。按完個頭之後，俾你休息嘅。咁頭先就按咗大概45至50分鐘啦。真係十分之 relaxing， 就算我瞓得好足，今日過到嚟一按呢，我唔覺頭先都瞓着咗。咁所以其實係一個好舒服，間鋪頭有地方亦都好方便嘅一個鋪頭，你可以嘗試啦。就喺尖沙咀嘉連威道，啱啱就喺一個龍盛藥房對面，好容易揾嘅啫，17樓。好，今日嘅片就去到呢度啦。如果大家鍾意就 like、comment、like 同 share 啦。下次再見，拜拜。